甚至做種種嘅行為，令到身邊嘅人感覺恐懼。家陣有好多嘅年輕仔女啊，好鍾意過一啲唔係好正常嘅生活，令到佢嘅父母感覺不安。呢、個就叫做害啦。本來你嘅父母可以安枕無憂嘅，好好咁樣瞓一晚夜，但呢個阿女佢同一個唔係好相識嘅男朋友出咗去，天光都唔返嚟喎。咁樣個阿媽咧冇得瞓啦，打電話打唔通，咁呢個阿女咧就真係害死佢阿媽啦。有幾多個人做嘢會諗到人哋嘅利益，諗到人哋嘅安危，諗到人哋嘅恐懼，跟住唔做嗰件事？各位，有幾多個人會咁樣做？我哋連身邊嘅父母，我哋所做嘅嘢，我哋造成咗佢嘅不安，我哋都冇去察覺佢啊！明唔明啊？其實我哋嘅行為令到父母不安，已經係不孝，已經係不孝啦！你只顧自己嘅感受，不顧你嘅父母嘅感受，不顧你太太嘅感受，或者不顧你丈夫嘅感受，咁樣嘅情形之下呢，你就真係害死人啦！明唔明啊，各位？所以思害嘅意思呢，作種種令人不安的思維，又或者作種種令人感覺恐懼的思維，呢、個就叫做害者，呢、個就係害國。所以咁嘅情之下呢，我哋世間人嘅思維呢，種種嘅偏激，所有嘅思維都唔處在正思維嘅狀態，所以搞到呢個社會呢，甚至搞到一個家庭呢，烏哩麻叉啦。明唔明啊，各位？好啦，講咗咁多世間人嘅思維，咁我哋講下何為正思維呢？點樣叫正呢？師傅，我揾錢又唔正，我買衫又唔正，我換車又唔正，我出嚟開下都唔正，咁樣點正啊？係嘛？對一個冇學佛嘅人嚟講呢，佢真係唔知道正思維嘅。好啦，第一，我哋嚟研究下正思維。凡係以正見為基礎嘅思想，正見，以正見為基礎嘅思想就係正思維。比如話，我在任何事嘅發生，我第一個嘅反應呢係人，第一個嘅感覺係人。比如話，我同大家分享下我家陣揸車嘅態度思想啦。當年呢，我唔係咁想嘅。我以前當年呢，睇邊個車頭出邊個影啦，你同我嚟啊嗱！尤其我坐嗰條骨殘殘地嗰條骨嘅，哇！我好敢出位啊！你嗰啲 Benz 全部都要有，係咪？問題我車頭都扁扁地㗎啦，你哋啊嗰陣時好大膽啊！而家換咗對一得壓啲唔敢殺佢啊！但係你要閃車你唔該整到爛啲嘅嚟啊！人哋有割車係咪？唔讓俾人哋。嗰啲摩多埋開佢，唔好撞埋你啊！啊撞埋你自己傷嘅啫嚇。嗰陣時有嗰種衝動嘅諗法，但係家陣咧落落，我明知呢台摩多咧有問題啊，我都係讓你好啲啦。咩撞到你，我又眼觀飛喎，大佬。不如你唔好彩就撞到人哋啦，唔好撞到我啦。係啦，咁我家陣咧有車嚟，割車，我讓你割啦。我讓你割啦，即係等於話你萬事讓一步，各位，除非你讓到都俾人哋撞啦，咁冇計啦嚇。如果唔係咧，你讓，其實你比較安全。家陣惡人好多啊，各位，撞到車之後邊個打邊個仲未知道，係咪？
係咩意思啊？所以就係咁嘅情咧，你有正見，你嘅思想就會有正確。喺我哋嘅正見入邊嘅嚟講咧，喺我哋嘅正見入邊，何為正見咧？歸依三寶，五戒十善為正見。咁樣你就喺五戒十邊呢一邊嚟作你嘅思考啦。例如十善講唔愛貪嗔痴，咁樣如果你嘅思維唔起貪嗔痴，咁樣你犯錯嘅機會咧就好少啦。咁樣如果你可以唔起貪嗔痴嘅正見，咁樣你嘅思維你就唔會透過貪嗔痴去犯錯。即係呢個就係有正見為基礎嘅思維咧，就係正思維，啱唔啱啊？係啦，好似我哋嘅正見入邊，離開沉迷於呢個鬼神之論。嗰陣我覺得有啲人咧有病就揾個神行師傅，佢女朋友離開佢，佢真係揾師傅落降，啱冇？佢好沉迷呢啲神鬼嘅嘢。我哋馬來西亞華人嘅宗教思想咧，好拜呢啲咁嘅神通力嘅，好拜嘅。邊一個人有神通力啫，就可以贏到佢嘅心咗㗎啦。邊個可以預測到我諗乜嘢？你好犀利，我摁得你。呢個咧就成為咗我哋華人點解咁容易入到邪教就係咁嘅道理啦。通常呢一啲咁嘅靈通力，呢咁嘅神通力，各位兄弟姊妹，呢啲咁嘅靈通力，通街都有啊！各位，摁啲摁嗰都有啊。點解你哋仲係咁拜啲咁嘅神通力呢？各位，呢啲咁嘅神通力全部都係陰法。但係如果你嘅思想，你對神通力嘅呢樣嘢咁拜、咁敬畏佢，咁樣你嘅思想咧，成日都係好敬畏呢一個思想㗎，你就好自然咁樣行落呢個神行嗰度。各位，所以就係咁嘅情之下，我哋希望你哋首先要訓練嘅就係你哋喺呢個正見呢一方面讀清楚我呢個本論，一陣我俾大家呢個本論，你讀清楚呢個本論，讀清楚咗之後，希望你哋讀咗之後真嘅做到。譬如話乜嘢叫正見？其中一個正見就係深信因果。呢個深信因果啊，係一種動力嚟嘅，係一種智慧的行為。我知道飲酒壞，我唔敢飲。我知道去環境賭會令我傾家蕩產，我唔敢賭。我知道我咁樣做會有咩結果，咁樣做有咩結果。如果你可以菩薩咁樣經做惡因，咁樣你嘅思維就係正見，呢啲就係正見。當你有呢個正見之後咧，你嘅思維就正啦。人哋要還的冇嘅啦，人哋飲酒冇飲啦，人哋想做壞事冇做啦，因為你有正見。你有正見，你可以影響你嘅人。你有正見，你嘅做人嘅修養品德高尚，人見到你禮敬你三分，時頭見到你順利。你咁有正見嘅人，你一定係一個好耐啲嘅職員啊，就係咁嘅意思啦。所以你有正見，你有正思維，你肯定係有智慧嘅人，你唔會行差踏錯嘅。就算喺好微細嘅生活嘅一啲嘅圈子入邊，你都會處理得十全十美，明唔明啊？
所以凡係有正見為基礎的思想，就係正思維。第二，響一切嘅思維當中，不生邪念，不生惡念，不受淫欲控制。呢個強調呢樣嘢喎，不受淫欲控制，呢個係包括情慾，係不起貪嗔痴之想，令到我哋嘅心平靜，令到我哋嘅心冇污染，咁樣嘅思維正思維。各位，好難做嘛，會好難做。不生邪念，不生惡念，應該係做得到嘅。不生淫欲之想，應該幾挑戰性啊！應該好多人講啊，呢一條 cannot 咁樣就半天掉咗啦。收到半天掉啦，上唔到位啦，兄弟。所以一個學佛嘅人，佢必須要喺品德修養，佢必須要一個品德修養。我哋佛經心歸依嗰度有講咗，凡係歸依佛嘅佛弟子咧，佢嘅行為思想必須要威儀。威儀，知唔知道咩叫威儀啊？莊嚴啊！唔好一出口媽媽聲嗰隻啊！粗口啊，滿口粗口啊，明唔明啊？我哋嘅言行舉止唔得體啊，明唔明啊？我哋有位朋友講，佢嘅老豆咧就拜觀音喎，但係成日打麻雀，成日喺度講惡口。佢嘅仔你覺得，哎呀，呢個老豆信佛信到咁嘅樣嘅，佛教 no good。你講佛教唔好，結果咧佢去侵襲基督。呢個咧信佛嘅人咧最大啦。點解咧？佢唔威儀啊，唔威嚴啊，各位，明唔明啊？所以你哋係學佛嘅人，你哋係信佛嘅人，言説行為必須要依據三歸依嘅教育，而三歸依為指南，必須要威嚴威儀，明唔明啊？所以我哋出口有文章嘅，唔係話出口就係惡口，明唔明啊？所以在咁嘅情形之下咧，各位。我唔係叫你一晚夜咧就可以做到咁嘅樣，但係你了解咗之後，你一定要慢慢嘅去學習，令到你自己本身做一個真正嘅佛教徒。因為你一個真正嘅佛教徒咧，你可以影響身邊人對你嘅敬畏，跟住你同佢弘揚佛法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啦，明唔明啊？第三，所有嘅思維中不離佛法，不離佛法嘅思想咧，一般上就係冇邪念噶啦。所以如果你一早起身思法、思佛、思菩薩，各位呢一樣嘢，我真係同大家分享㗎嚇。信我者力大啲下啦嚇。你一早起身，你記住，你嘅眼一擘開咧，第一時間你乜都冇諗，一係念南無阿彌陀佛，一係念南無觀世音菩薩，一路念到你刷牙，念到你離開呢間房。你每日朝頭早，如果你可以咁樣做啦，你做足100日。你可以改變你嘅命運，你唔需要揾其他師傅同你改變命運啊！
一啲成日行衰運嘅人咧，你最好幫我呢句説話都幾好。你瞓醒第一時間咧，你唔好諗錢，你唔好諗乜嘢，你就諗念啱咩學費。一路刷牙離開呢間房作件衫，跟住你諗咩你中意啦。你每日朝早你真係可以咁樣做。你瞓覺嘅時候，你乜嘢都冇諗，你就念南無阿彌陀佛或者念南無觀世音菩薩，念到你瞓覺。如果你可以咁樣連續做100日咧，佢可以幫你家陣衰運嘅狀態咧扭轉嘅。各位深信因果，同埋深信佛法，你嘅運我都幫你唔到，但係你可以靠自己，你唔使做好多嘢嘅，你就係念佛就得啦。佢可以幫你好低潮嘅運局扭轉乾坤。所以我哋乜嘢叫做不離佛法呢？各位，我舉幾個例子啦嚇。戒、施戒，釋迦牟尼佛講，以戒為師啊！